賭馬我哋咪買馬會，佢唔係啊，佢食飛㗎。你用乜嘢嗰啲佢就食晒你啲飛咯。賭馬都食飛。係啊，我嗰啲顏色我賭馬，跟住哇炒幾多佢問我，哇你乜嘢係啊？哇好彩啊，食飛㗎。但係你食你嗰啲係飛係點㗎？唔係啊，佢食嗰啲大飛㗎。佢嗰啲啊，一兩萬嘅。係啊，佢食人哋嗰啲大飛㗎。賭馬佢唔係馬會賭，佢係食飛嘅。係啊，佢而家幾間馬場嘅喎，即係買1000蚊入位，唔係咯，係咯，你要整條爆冷咁樣好啊冷啦，即係咁樣啊，即係長出份好啦。但係你唔係佢唔食一個啊嘛，即係總人係咯，都食10個，大陸係咁嘅喎。都唔係平咯。我哋1萬蚊嗰日唔會1萬蚊，佢食1萬，贏就贏1萬，輸就輸5萬。係啊，幾多啊？咁佢都可以食開馬會㗎嘛？掉咗嚟食唔係啊，即係咁講啦，一馬會做得佢㗎。你嚟講平啲，咁佢都係睇住馬啫。佢即係要幾多幾嚿啫嘛？即係你睇下，譬如嗰個菇入邊有10萬，你食嗰2萬。因為快啲茶餐廳嗰啲全部係自助，即係嗰啲茶餐廳老細嚟裝，落口又好啊嘛，裝全部都食晒。落口，即係佢100頭10馬㗎嘛。10啊，係啊，我全部大陸嗰啲茶餐廳嗰啲老細。我姑姐咪嗰陣時做裝咯，俾人拉咗啦，跟住做咗好多年㗎，做咗10幾20年㗎啦。跟住我姨丈俾人拉咗。即係拉條仔唔拉條，佢老三晒，坐咗3個月，唔係可以救翻佢出，可以救佢出嚟，咪坐半年啊，可以救佢出嚟嘅，但係咧佢哋可以唔係俾錢，因為人識人啊嘛，但係個人際關係會拉到太多，咁你個人情地還得好多，就話唔夠有嘅，你入面反聲啦，係啊，係可以救到佢出嚟嘅。係啊，嗰次捉佢哋已經好小心㗎啦，突然間衝入嚟㗎，跟住佢又留得太多證據喺度咧，我都有買㗎大陸嗰啲，10蚊40倍喎。